今集730余夫人就會去玩轉深圳石岩站，同大家走入隱世景點。生態攝影師馮漢成就會講自己喺冰島單車遊嘅親身經歷。阿陳就帶大家一齊去咗被譽為日本三大名園之一金澤兼鹿園，仲會去埋金澤21世紀美術館欣賞唔同嘅藝術裝置。嗱，要去到冰島咧，踩單車環島遊成20幾日咧，咁嗰啲裝備啊，同埋帶啲乜嘢啊，究竟幾重呢啲就非常之重要啦。咁梗係唔係由我講啦，就由我哋嘅嘉賓就係生態攝影師，就係馮漢成阿成咧，就會同我哋講解下嘅，係啦。Hello。咁佢要同我哋講下啦。嗱，呢個20幾日大概要帶啲乜，或者帶嘅嘢重量最多可以幾多咁樣？有嘅，我自己計過咧，自己都好多嘢帶。因為我自己想影相啦，我覺得相機鏡頭先係最重。另外一方面就要照顧自己起居飲食啦，露營啦，露營要有露營用品，跟住煮嘢食喎。因為唔係地方度地方有餐廳嘅，帶埋個 cook set 係啦，呢啲都係要通通將佢裝晒喺架單車度咧，係有啲巧妙。其實我哋都要買翻啲專係貨單車旅行嘅袋嘅，因為我袋咧已經可以勾住一個手把嗰度。車尾嘅話咧，車尾嗰個座位座通嗰條通咧，亦都可以後一個袋，跟住嗰個車轆，跟住有個貨架，之後咧就可以掛一啲比較大啲嘅叫做馬鞍袋嗰度，係啦，可以用。雖然我冇用，即係總之林林種種嘅袋咧，就可以提供到好多嘅儲存空間俾你去應付你個旅程。咁呢個一定要諗一諗啦，因為其實我都會想知道，譬如你嗰個補給點你點安排咧？補給，因為始終我都係沿住最主要嗰條1號公路，係啦，冇走入去啲太過荒蕪嘅地方，即係至少我可能踩100公里都可以會去到下一個營地。同埋營地通常咧都會有啲嘢食賣啦，大大小小嘅便利店。即係最近都要踩100公里先有營地，係咪？最遠啊，唔係最遠。我最遠係咁，近啲係踩幾？近啲我其實 keep 住補給㗎，可以。keep 住都有嘅。係啊，即係唔需要買一大桶水擺喺架車度嘅。就唔使水嚟講咧，再方便啲，因為冰島嘅水咧係好乾淨嘅，即係開水後就飲得嘅。嗰度啲食物都 OK 嘅，有好多咧都係我自己煮啦。我自己煮係煮啲好簡單嘅嘢，即係烚下蛋啊、烚下意粉啊、食下包啊。但係我想知道，譬如嗰個你嗰個補給點咧，其實多數係一啲超市型啊，定係士多啊，定係其實係嗰啲叫做街邊檔仔孭住嗰啲咁樣就賣啦。多嘅話咧，會係一啲細啲嘅超市嚟嘅，即係類似便利店咯，形容為。咁但係嘢嘅種類係都多嘢買㗎嘛，係嘛？都多嘅，但係我可以買嘅種類就反而少嘅，因為始終我要考慮到我自己煮到嘅嘢有啲咩先，即係我個 cook set 咧都唔係咁大。即係所以其實要根據翻你嗰啲帶咗 cook set 嘅嘢，同埋唔可以買咁多咯，一次過你可能要食得七七八八，你先至唔會積累咗喺架單車度啊。都買一啲新嘅食材啊！盡量啦。有冇遇過你已經知道話我對下一個補給點係好耐之後，跟住我就儲糧啦就要。係啦。嗰時咧就要買多啲包啦，買多啲即係 energy bar 啦，咁樣棒、朱古力啲高糖分嘅嘢。哇！聽到都覺得好唔係啊，好 dry。係 dry 啊！食物上嚟講係有啲 dry 嘅，所以大家就可以有啲呢個心理準備啦。咁但係下一 part 翻嚟真係同你講一啲再深入多啲，究竟啲行裝上邊咧有啲乜嘢係必須要帶，我哋就嚟估下啦。咁我下一 part 就會講啦。佢帶住呢一部單車，整到好似變形金剛咁樣啦。究竟點樣將佢嘅身上面所有家當綁晒喺呢個單車上面咧？我哋就一齊嚟估下。係啦，而家佢係亂擺嘅。我而家咧就決定將佢啲嘢分咗類先，即係譬如佢有呢個器材類啦，佢有喇叭啊、航拍機啊、鏡頭、相機呢啲嘢啦。擺一齊嘅。如果咁重嘅嘢，係咪應該車頭咧？咦，都近喎。咦，係啊！我啱想講車尾添。即係因為有時咧踩下，見到雀仔，係啦，咁樣就拎啦。咁樣攞唔到，就咁樣。哦。露營物資會唔會就係擺喺你嗰個前叉左叉嗰度？我哋係咁問佢咯。嗱，露營物資咧都可以俾少少 tips，因為佢嗰個體積都比較大啦，睡袋其實都好大嚿啦。係。前叉嗰啲位咧就比較細嘅嗰個。我知啦，我知啦。咁我就將呢堆咧全部擺晒喺車尾度。要講多少少咧，個車身其實都係去裝一個袋嘅。你見而家其實空心啦，即係呢一個位啦，係咪咁嘅意思啊？揼揼冚咁樣整一個袋咧，三角形咁樣就有個儲物嘅空間。咁呢個就擺儲
具咯。嗱，我砌好咗先嚇，俾你先話俾我聽啱唔啱喎？等等先，等等先。交答我。樹交功課，交功課。我咁樣估咯。交功課，交功課。等你砌好先。好，嗱，好，我係咁樣嘅，我哋俾阿成睇下先。如果咧真係啱嘅話咧，其實係車尾嘅部分咧係可以擺大部分嘅露營物資，即係車尾都係啱嘅。係啦，多數呢啲嘢都係軟腍腍嘅，所以我會塞埋啲衫落去。車頭咧就即係頭先佢俾咗好大嘅提示我哋啦，所以基本上咧呢啲即係鏡頭、相機、無線喇叭同埋航拍機咧，我哋都擺晒喺啱嘅車頭度啦。跟住啊前叉嗰啲位咧，其實我會放廚具喺一邊嘅，雜項呢啲維修工具我多數擺喺中間呢個位嘅，就係將啲重嘅嘢集中咗喺車身裏邊，個重心撈低少少。就同你個人一樣。咁但係好啦，究竟食物擺邊咧？就擺喺呢度啦，因為都係有個圓筒型嘅袋。咁後備胎啦，我又想知後備胎咧，我都係放喺中間嘅。係咪方便拎啊？都唔係，就係維修工具就 group 埋咗一齊咯。哦，因為後備胎都係屬於維修工具一種。係。呢個擺法都係因人而異嘅，即係有千百種嘅方法嘅。我相信啲袋亦都好多變化，即係我嗰個情況咧，先係咁樣做嘅。主人，你會帶咩？如果俾你，你會帶咩？我諗我唔會帶單車。不過咁講，我真係要推銷下呢個單車旅行，絕對值得，因為做運動係開心嘅，即係特別係做一啲挑戰到自己極限嘅運動。短有短嘅踩，長有長嘅踩。係，咁就可以即係根據自己嘅身心需要啦去揀啦。咁啊，主人就可以下次挑戰下啦。好啊。